Let's go baby。係啊 ，Let's go 啦，係啊，今日跟住你兩個啦，好鬼攰啊，大佬。24K 一半都未有啊！我好想落去游水啊，望下嗰啲水幾清啊！環港島60，代表沿住香港島嘅海岸線環繞一圈，全程大約60公里，沿路會橫跨繁華鬧市，穿越寧靜郊野，充分展現香港多變而豐富嘅自然景觀。今次又會由堅尼地城海旁出發，經數碼港、赤柱、大潭、大浪灣等多個地方，同大家一齊用雙腳去探索香港。今朝係勁早起身咯，5點半起咗身。今日去邊咧？今日咧又同阿 Day 咧走去玩啲環港島60咯。嗱，阿 Day 就喺嗰邊啦。咁咧今日就喺士美菲路海旁呢邊啦，起步嘅。一陣間我走入去摩星嶺先嘅。今日調翻轉走啊！醒神，醒神，醒神！做熱身先，做熱身先。今日條路線就約咗60K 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喺西環，而家過去摩星嶺嗰邊先嘅。哇，有排啊，有排啊。不過今日咧，望下天氣旁邊，今日好清。又係幾個傻佬啊！今日用 Easy One 嘅速度跑啦，唔係會跑下停下，跑下停下嘅。哇！呢度近海邊咧，有舒服啲，有啲海風。睇你兩個今日都好輕鬆啦嚇，輕鬆啦！好辛苦大佬。辛苦，你用水淋我啊上次嚇？哇！我哋正常一陣間轉右手邊。域多利道上去嘅，係啦，少少斜路嚟嘅。泳棚咧喺下邊，好耐之前同大家都去過啦，嗰度就可以睇日落。哇，冇啊！而家沿住呢條域多利道啊，咁啊跟住阿 Day 同埋堅一咧，一路跑過去芝加哥大學嗰邊先。而家1.6K。啱啱到芝加哥大學，好易認嘅啫，白色嘅全部都係。今日同大家圍住個港島，真係圍住隻青蛙跑一個圈啊！過埋呢度就入去數碼港嗰邊㗎。呢度就係沙灣徑，其實咧，我哋都係圍住個海邊跑嘅。呢邊就應該係近住大口環嗰邊，跑咗一陣啫，又係好似沖涼啊嘛。去呢邊咧，沙灣徑呢邊咧，都有個運動場嘅喎，數碼港道，數碼港啦。呢個位咧，我成日搭巴士經過咧，覺得呢個位好靚嘅。哇！你睇呢邊對住個海，其實呢邊跑都幾舒服啊！觀眾，我哋嚟到數碼港，不過今日咧就10月1號國慶節嚇，呢度應該係水靜河飛㗎啦，因為係冇人返工嘅。呢度就係瀑布灣啊！不過我奉勸大家咧唔好走落去呢啲地方，呢度咧發生過好多意外，係啊！我哋去到華富村啊，5.3K，跟住阿 Day，跟住堅一，繼續啊！
哇！咪跑步都要安全噶嘛，係咪先？嚟呢度瀑布灣公園。哦，佢話呢度瀑布灣公園有水 feel 嘅，可以飲啖水先。嚟啊！今日我要儲好多水啊！今朝已經好口渴啦，朝頭早。啊，繼續啊！啊，你攞住先，你攞住先啦。我頂啊！哇！繼續啊！而家過去香港仔嗰邊，太陽出來了啊！今日就唔使出海怡嗰邊。啊！嚟啊！即刻買甩我啦！佢哋要跟住佢哋，唔係我會蕩失路啊！哇！不過好曬，走埋啲陰間位先。香港仔避風塘，哇！我哋又行得啦。我哋頭先喺度補咗水啊。Let's go baby！係啊 ，Let's go 啦，係啊。今日跟住你兩個啦。我哋去大地魚粉嘅左手邊，唔係大地魚粉啊。哇！因為呢度係得補水啊，同埋有得去廁所，可以喺度小一小休先。啊，有海鮮買喎，係咯，勁多海鮮，一路跑步一路同大家睇海鮮啊！好熱啊！呀，好晚太陽啊！走出嚟呢度就好啲咯，有啲海風。而家就夠吹鬆啲，黃竹坑。嗱，大埔咧就有個大王爺廟嘅，黃竹坑呢邊都有嘅。繼續。上次同大家上嗰個班納山啊，班納山喺呢邊咯，喺呢個頂影翻落嚟咯。入翻嚟啊，舒服少少，有翻條橋遮翻住啲陽光，冇咁辛苦。邊度啊？都好啊，喂，買啲汽水飲下先，好熱啊，真係。平啲嘛，仲要。嗱，呢度咧，海洋公園站出面呢個位置咧有汽水機喎，飲翻多少少嗰啲電解啊、糖嗰啲嘢先，唔係好似早嗰幾日咁樣咧，冇飲電解係咁抽筋。喂，觀眾呢個真係平啲喎，呢個檸檬紅茶咧，如果喺城水飲咧，唔知係11定13蚊嘅喎，呢度9蚊嘅喎。啊，唞一陣先，飲埋嘢再。哇！真係眨下眼，唰一聲跑到嚟深水灣啊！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呢度平時嚟啊！呢度咪海洋公園咯，嗰個纜車啊！哇！哇！幾多？13K，鬆啲，1個鐘頭46分鐘。右手邊趟波洲，今日真係正宗風和日麗啊！哇！14.2K， 1個鐘頭53分鐘。淺水灣，隻右腳咧扯住，繃繃緊，冇計啊！早嗰2日前先跑咗個漁陽36K， 2600攀升，都好似未回到咁樣。而家過去赤柱嗰邊16K。希望做得晒啦！
鬼辛苦咁樣。一陣喺前面嗰條路咧，轉左落赤柱嘅，右手邊呢度咧，上邊咧鐘冚山啊，係啊，以前同你哋嚟過啦，嗰個九頭石咧就係呢個位咯。而家呢條路就落赤柱嘅。好，出到嚟赤柱，美利樓啦，美利樓而家都吉晒噶啦，係啊，冇生意啊，跑埋呢度出去。而家香港邊有生意啊？係嘛？好似今日10月1號就好啲咯，即係好似話今年8日假期啊嘛，大陸啊，以前有 H&M 同埋啲食肆啊，而家都吉晒啦。曬到啊！呢度有個加水位嘅，同埋佢話呢度啲水咧凍啲喎。今次啊，下次唔知啊。你嚟就唔凍啊，我哋兩個嚟先凍。睇下點，即係就我啦。冇錯，我哋而家過咗赤柱啦，咁啊，準備去大潭啦，去大潭啊，大潭篤水壩，跟住然之後走港島徑啊，過去土地灣。過到去土地灣先再補給先食嘢。唔係今日樓梯就少啲啦，叫做話晒今日都係唔係跑山。右手邊就係嗰個赤柱嗰個警署啊，去聖士提反灣。係啊，轉翻左手邊。哇，好攰啊！呢度就赤柱灘道咯，都係過沙灘嗰邊嘅。睇下先，而家就跑咗21K，就3個鐘頭08分。呢度就赤柱東引水道嚟嘅，其實都跑咗一段時間㗎啦呢度。不過呢度咧，而家好密草啊！哇，望到啊觀眾，我好想落去游水啊！望下嗰啲水幾清啊！啊！正啊！我哋喺度受苦啊，而家係啊，我哋喺度自己虐待自己啊！嚟呢度大潭篤水壩，哇，好細級啊！呢啲好驚呢啲啊，半隻腳掌啊！呢個阿爹嗰啲啊慘啊！呢啲大腳壩咧，我都半隻咋得。頭先就喺呢度落嚟咯，係啊，啱啱呢度有個水機位啊，又係可以飆水。走啦走啦，我哋去大潭篤水壩嗰個打卡位，即係水壩大型。早嗰排排洪咧，我見好多人喺嗰度打卡，唔知今日有冇咧？而家同大家過去睇下。過到去土地灣，我諗差唔多12點啦，先食嘢。落翻啲車路。喂，睇車睇車睇車！頭先就發生咗啲蝦碌嘢咯。嗱，我就喺度放下航拍，就當唞下啦。咁啊，頭先咧放咗部飛機咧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部飛機唔識翻嚟咯。咁我今日冇帶 remote 喎，咁我咪用部手機咯，遙控佢翻嚟咯，嚇鬼死！放少少航拍啦，係啊，當唞下啦，好鬼攰啊，大佬。24K 一半都未有啊！阿弟，我哋又翻嚟啦，係啊。最沉悶嘅引水道路段啊！唉，過去土地灣嗰邊先飲少少嘢，食少少嘢啦。而家啱啱好4個鐘，哇！有排捱啊呢段。5個鐘頭2個字，麵都食完。喺土地灣，好熱，唔識形容。
跑到一半啦，啊，31K 啦，仲有齊頭啦，到去30K 啦，我都唔知幾多 K， 我人都唔知自己跑咗去邊嘅。今日咧就唔上龍脊嘅，今日我哋咧就改咗條路去行大浪灣石刻嗰邊上去。哇！簡直係折磨到咧！你睇下個天藍到啊，雲都冇夠啊！哇！仲要行呢條樓梯上去，嗰條馬路啊，好鬼攞命啊！哇！跑啊跑啊！呢邊就鶴咀咯，下邊就石澳啦。我哋而家要沿住呢條石澳道啦，跑過去大浪灣啦。呢度過去3K 鬆啲啦。哇！而家好熱啊！匿埋啲樹蔭位喺度跑，唔可以俾佢曬，一曬就搞唔掂。哇！繼續啊，繼續啊！不過跑呢度要好小心。哇！啊，嗰個高爾夫球會啊，呢度。哇！即係飲嘢都飲窮啊，大佬。跑幾 K 又懟罐可樂咁樣，真係熱到咁啊！而家喺唐記嗰度啊，呢度大浪灣啦。黐線嘅，熱到啊！我都好少飲咁多可樂喎，好想游水。今日咧，你望下幾熱鬧，黐線嘅，勁多人啊！而家我哋咧喺呢一度咯，上去石刻嗰邊，過去柴灣啦。呢條樓梯咧，其實都幾辛苦啊！哇，上去砵甸乍山啊，嗰個觀景台嗰度啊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會落翻去龍躍徑，咁就過翻去南灣半島啊，即係小西灣嗰邊嘅。而家36K 啊，幾多？哇，6個鐘頭34分啊！頭先我哋上去嗰個位置咧，成1000級樓梯啊！哇，喺涼亭啊唞咗一陣啊，頂唔順啊！今日黐線啊，今日。3條黐線路，37K， 走到嚟柴灣啊！哇！而家喺龍躍徑啊！冇啦，今日大部分嗰啲山路咧，同埋近海邊嗰啲路咧，基本上都冇嘅，唔係都有，就算係都係近市區咯。哇！落到嚟南灣半島，喺呢度有個廁所嘅，係啊，同埋有得 feel 水嘅又係，啊呢邊就南灣半島咯。啊咩嚟㗎呢日？啊都好喎。我頭先咧就攞呢部機嗰啲水咧，唔係攞嚟飲嘅，攞嚟淋身，冰水嚟。而家就跑翻過去筲箕灣啊，杏花村啊，北角嗰邊咯，即係圍翻住個海皮啊，走翻過去今日嘅起點咯，堅尼地城啦，41K 杏花村，啱啱打完風，同大家嚟睇下啦嚇。呢度就係咁咯，啊啲地磚啊，唔知係咪浸唔到咁樣？哇！唉，不過都係㗎啦，唉打風就唔好㗎啦，即係以前細個就好中意嘅，大個又唔係㗎。即係我唔係話我好中意翻工嗰啲人啊，講明先啊。
就係講緊嗰個傷亡啊、人命傷亡啊嗰啲就冇啦，係咪先？大佬又嚟啦，好處啊，大佬咩話？係啊，差18K 啊！頂埋佢啦，頂埋佢啦啊！頭先都留翻少少噶啦，大佬，如果去咁盡，我驚呢度都遇唔到啊！呢度都嚟唔到啊，唔係遇唔到啊！阿公岩村道啊，好鬼攰啊！啊，佢有一支箭走落去啦！哇，同大家跑港島睇到好多古蹟啊！呢個係天后廟啦，筲箕灣嗰個，保命啊！保命啊！仲要咁曬，今日唔知又瘦幾多磅啊！走返嚟北角煤氣大廈，哇！呢度就渣華道，啊，東岸板道，啊，飽飽地啊，跑唔喐咁滯啦，仲有成12K 啊，差唔多，唉，點都要頂埋佢，點都要完埋佢。8個鐘頭50分鐘，48K。繼續，哇！繼續 ，sorry。哇！好多人，左閃右避，避啊！嚇！今日都話頭先講過嘛。今日星期啊嘛，終於翻到嚟中環個摩天輪，但係我翻到嚟中環摩天輪咧係未完，都仲係要繼續。不過即係代表應該就快跑完。啊，睇先9個鐘頭42分鐘，翻到嚟順德53K， 翻到嚟中山紀念公園啦。就快翻到去啦！佢哋到咗15分鐘起碼，唉，佢話等埋我喎，咁啊，裝埋翻去啦。哇，唉，差唔多啦，腳都提唔起啊！佢哋應該喺前面，喺呢度行唔到啊，要過對面馬路啊！喂！趕得切入黑之前翻嚟我都，你爆未啊？我爆晒啦已經，黐線啊！好辛苦啊真係，今日辛苦啊今日。係啊，我停咗表先。今日就跑咗10個鐘頭18分鐘57K， 一次夠啦，呢啲唔好玩咁多次啦。係一次夠。係啦，都夠啦。其實今日我哋都行錯少少路，因為所以短咗少少啊。冇錯。係啊，57K 啊。咁啊，而家就去翻體育館一路沖涼先，轉頭先做 ending， 我就快餓死㗎啦。時間6點半，咁啊啱啱好沖完涼啦，咁啊頭先啊成個乞衣咁樣啊，又成身臭汗，咁啊今日就跑咗57K， 咁啊10個鐘頭18分鐘，咁啊今日基本上咧，我差唔多翻到去柴灣打後嗰啲路段咧，我都係爆晒㗎啦。不過好在都仲曉行啊，識拉翻嚟終點。咁啊，如果觀眾你哋覺得咁樣圍繞一個港島咁啊有啲難度嘅話咧，不妨跟我以前嗰條湯青蛙路線啊，嗰條有簡易版嚟嘅，咁啊應該就啱大家玩嘅，係啦。嗱，唔講咁多，記住中意路追嘅片啊，記得訂閱 like 同 share 俾啲朋友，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一有新片馬上通知你，仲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鍾意我條片嘅就記得繼續支持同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